哇！嗱，啲人未嚟，咖啡各樣都有㗎啦。我啲食物喺呢邊，啲食物喺呢邊，未齊嘅。哇，好香啊！我影一影我都暫時。嗱，有啲炸物、茄汁豆、啲西式啦、烚蛋、煙肉、薯角、香腸，啲白色腸。我知道。麻烦不要拍照好吧，6点半我们开餐，你要看。我也可以。我的菜还没有出完呢，你看。沒有，隨便發一個啊，不用擔心，隨便，我都是有價無談的。哇！嗰個廚師話未出齊菜，叫我冇影住，冇所謂咧，我隨便影下。嗱，我對佢都相當有信心㗎啦，糖蓮藕。正啊！長通粉啊，唔係一隻長，我唔係通粉啊，係咪通粉嚟㗎？好似啲蓮藕仔咁啊！呢啲啦，咦？要試下大家。哇！呢個早餐一流。嗱，啲水果擺得好靚，係嘛？食多幾嚿。呢個我再講啊，話食多幾嚿呢啲咧，就睇翻你啲嘢，你啲便過嚟。睇下如果係早出嘅，就你腸胃好，即係冇乜阻滯。如果你遲嘅，成3-4日後先發現嘅咧，就有啲塞車，就咁咯。塞車點咧？你聞住塞，哎呀，有龍眼添啊！哇，正，犀利嘅，好。哇！呢啲 design。呢嚿嘢應該有啲名堂咯，好似有幾個地方都見到呢嚿嘢嘅。到時問下導遊先。啲酒飲啊，你爬上去攞得㗎。OK。啲酒。好。